大家好啊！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道好易做又快靚正嘅醬燒鴨胸啊！而家市面上都有好多呢啲急凍嘅鴨胸啊，非常之方便啊！只要解凍咗咧，就可以即刻拎嚟整啦。比起成隻鴨拎去炆啦，或者去做燒鴨咧，就方便好多。咁我之前都有段片咧介紹過點樣整呢個椰香芋頭鴨㗎，咁有興趣嘅都可以睇返之前嘅片啦。鴨胸洗乾淨咗之後咧，就用廚房紙將佢印乾。咁而家啲鴨胸咧，其實都好乾淨，冇乜特別要處理嘅。咁係有時有啲肥膏黏住咗、黐住咗喺啲肉度，我就會剪咗佢先啦。食鴨都有好多好處嘅喎，因為鴨肉裏邊咧含高品質嘅蛋白質啦，咁可以幫助增強肌肉嘅生長。咁健身嘅人士咧就好適合食啦。咁同埋鴨肉裏邊咧都含豐富嘅鐵質，咁可以改善貧血啦，亦都有好嘅脂肪來源，可以幫助減低壞膽固醇嘅喎。咁呢個脂肪多咗出嚟，我就切走佢，咁可以留翻嚟煎翻啲鴨油出嚟用嘅喎，唔好嘥喎。跟住我哋就用刀喺鴨皮上邊界開一條條嘅紋，打斜界咁就會靚啲啦。界嘅時候咧，留意唔好界到啲肉。我哋淨係界開陣皮，咁就唔好界落啲肉度啦。如果唔係啲肉汁咧就會流晒出嚟噶啦。咁界開佢嘅目的咧，係我哋煎嘅時候咧就可以將啲油脂咧就煎晒出嚟，咁就冇咁肥啦。跟住咧我哋就可以簡單調味啦。喺鴨皮上面滲啲鹽，咁反轉鴨肉咧都灑啲鹽。因為我今次會喺鴨皮上面都會塗啲嘅醬汁，所以咧我鴨皮上面咧就唔灑太多鹽啦，如果唔係就會過鹹。如果唔係跟我呢個加醬汁嘅方法咧，就直接灑多少少鹽喺個皮上面就可以啦。如果有時間嘅話咧，就將佢醃10至15分鐘；如果冇時間嘅話咧，就直接埋鑊煎啦。隻鑊咧就唔使預熱，亦都唔使落油，直接將個鴨胸有皮嗰邊咧就放入個鑊上邊。咁開火之後咧，個火咧就會慢慢將啲油脂逼出嚟噶啦。等我加埋頭先切咗出嚟嗰塊皮，再煎埋啲油出嚟先。過咗幾分鐘之後咧，已經開始出咗好多鴨油，同埋陣皮咧已經開始慢慢煎香啦。咁就未夠色，我哋再煎多佢一陣。呢間陣皮好靚啦，咁我哋就反轉去煎鴨肉嗰邊啦。咁喺煎嘅過程裏邊呢，啲鴨油咧就不斷咁樣去釋放出嚟啦。咁我哋呢啲油咧就唔好嘥咗佢，我哋呢個時候太多啦，我哋就倒起佢先。咁呢啲油咧就可以 keep 翻嚟，我哋炒菜呀都好好味㗎喎。咁喺煎緊鴨肉嘅同時咧，我哋就開始調呢個嘅醬汁啦。咁我就會用1份嘅茄汁加1份呢啲韓式嘅燒肉汁啊，咁就撈一個醬，每樣大約1至2茶匙就可以噶啦，就將佢撈埋佢。咁鴨肉煎咗5-6分鐘到呢，咁我哋就差唔多可以熄火，將呢啲嘅醬搽喺鴨皮嘅上邊。咁呢個醬汁呢，就有啲似叉燒醬咁嘅味道噶喎。如果冇呢隻韓國嘅醃肉醬呢，都可以用豉油去代替。咁就搽多一層，厚身少少，跟住就放喺氣炸鍋嘅盤上面，放入氣炸鍋，用華氏350度或者攝氏180度氣炸佢10至15分鐘，視乎你想要佢嘅熟度啦。有啲人食鴨嘅鍾意裏邊有少少帶粉紅色嘅，咁就烤嘅時間就短啲咯。因為我屋企咧就有小朋友，咁我就鍾意熟啲，咁我哋就烤耐少少。咁我就 set 咗5分鐘先，因為我拎出嚟咧就再塗多一層嘅燒烤醬上去。咁如果係用豉油撈嘅話咧，咁我就建議呢一陣時間咧就搽一層蜜糖落去，咁就會酸酸甜甜好味啲。因為咧嗰個韓式嘅燒烤醬咧係會帶啲甜味嘅，咁我依家咧就唔搽蜜糖啦。跟住就放翻去入氣炸鍋，氣炸多佢大約5至10分鐘到啦，視乎你嘅爐溫同埋你所需要嘅熟度啦。出爐啦，好香啊！記住唔好即刻切開佢嚟食喎，
要將佢休息幾分鐘先至好切喎，如果唔係啲肉汁就會流晒出嚟㗎啦。因為我整咗個炒麵啊，咁所以我整翻一個醬汁嘅鴨胸嚟襯翻呢個亞洲嘅風味啊。鴨肉休息完之後呢，就可以切件啦。你睇下裏邊好 juicy 㗎，咁啊鋪喺我嘅炒麵上邊，再滲啲芝麻呢，哇正啊！開餐啦！希望你鍾意我呢個嘅食譜，記得 subscribe、like 同埋 share 我嘅片啊！我有新片嘅時候就會通知大家。我哋下集見啦，拜拜。